師奶，做咩咁激氣啊？咪就係同高鐵仔溫英能律師咯，唉，簡直就係災難啊 ！disaster 咁誇張？唉，就係一同佢溫完就轉頭唔記得，好似 tsunami 俾海嘯沖走晒啲記憶咁喎。唉，你話我係咪嬲到震呢？好似 earthquake 咁樣，跟住咧又辣興咗我喎，好似 hillfire 咁，他燒滾我，I'm on fire。我諗高鐵仔家用咗短期記憶啊。What？乜嘢係短期記憶呢？哦，因為一個學者 George A. Miller 講過，人嘅記憶咧只可以記到7個唔相關嘅資料㗎咋。吓？咁點樣可以記多啲呢？George 有講過，佢話咧 Magic 7。Magic 7？係啊，即係話如果記憶力比較強啲嘅人咧，佢就可以記到7+2，即係9項唔相關嘅資料。咁如果記憶力比較弱啲嘅人咧，就係7+2，即係記到5項唔相關嘅資料。吓？咁點樣可以當做高鐵仔呢？我改佢名叫高鐵，就係想佢快啲做喎。咁呢啲真係急唔嚟㗎喎。不過短期記憶咧，經過複雜訓練嘅話咧，就可以成為長期記憶㗎啦。咁點分配啊？嗱，日本學者池田裕二佢就話啦，如果你學咗一樣嘢或者個技術啦，或者知識啦，如果你喺1個月之內完全唔用佢嘅話，咁咧就即係等於0。咁點算呢？咁咧就係喺第2日之後咧，你就要重複做一次就可以啦。唔係啊，跟住咧再隔2個星期之後咧，就做第3次複習或者練習。再過多1個月之後咧，又做多一次，就係第4次。咁所以咧，佢先至會成為長期記憶㗎。而長期記憶咧，係可以永久無限儲存喺我哋個腦袋裏邊㗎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譬如話學生字又好，學一個運動都好，咁所以有肌肉記憶呢樣嘢啦。唉，真係急都急唔嚟㗎喎。係啊，真係急唔嚟㗎。唉，佢一溫律師咧，唉，我就好似 snowstorm 咁樣，身都冷晒啊！係啊，最激氣咧，係佢多謝都唔會講一句㗎喎。唔好話你啦，我個學生都係好冇禮貌，都唔講多謝嘅。好似有一次啊，我咧用一個電郵覆咗佢300個字嘅回饋俾佢嘅時候，多謝都冇講一句。唉，你話係咪生嚿叉燒好過生佢咧？咁又唔可以咁講嘅。唉，養得教，老知過。唔好灰心啦，我哋老師同埋家長一齊努力咯。唉，唔講啦，我都係做啲實際啲嘅嘢。乜嘢實際啲嘅嘢？我而家即刻去街市買豬腦，到豬腦湯俾佢飲，以形補形咯。切，真係服咗你啊，虎媽。唔講啦，我要走啦。唉，再見啦。再見。